周星馳揾我唔識佢嘅，完全唔識佢嘅，咁佢打電話嚟揾我，咁我話邊位？星仔啊，星仔，周星馳啊，點啊？你嚟我寫字樓度傾一傾啊！咁我又唔好意思拒絕佢。導演對你好你好，喂，小龍哥，你識唔識揸劍嚟打㗎？咁我話，邊個都得啦，拍戲啊嘛。咁揸棍咧，同一道理啦，得拍到得嘛。咁你係咪真係好打得㗎？如果我知道我唔打會死嗰陣時咧，犀利過李小龍10倍啦。因為唔打我都會死啊，就咪講得好現實啊！佢又重新講啲嘢喎，我開始有啲嬲咯。你玩我啊？又問我呢樣嗰樣，咁我話我19歲喺時已經做武術指導啦。咁你話我識唔識棍啊？乜我都識啦。拍戲啊嘛，我做得唔好咪重拍咯。你係咪真係打得嘅？馮克安、星爺，我話嘿，你係佢前輩啊，使乜叫星爺啊？咦，有個肚腩喎，學邊家㗎？即係好冇禮貌嗰隻咯。咁啊講兩講，佢又問翻我咯喎，小龍哥你真係咪打得？我當時點講？我俾面你3秒鐘要你瞓喺度，唔俾面你1秒。一腳一隻跪咗喺度，唔好詐型啊！我未真正用力，我要揾你做戲裏面最好打嗰個。結果1個月後，佢打電話俾我喺上海，小龍哥你仲未嚟上海？我幾時有應承你啊？結果我係咁樣去嘅，咁啊去到上海，嗰個造型係你去諗定佢諗？佢啊，佢永遠都要醜化人噶嘛。咁啊結果做嚟冇嘢講啦，我喺化妝間啊。起碼20日我都唔好意思行出去，本來已經甩頭髮嘅，再俾自己整，真係自己都唔好意思啊！娛樂啪啪走，下集更精彩。